咁啊最近咧就睇到段新聞就話嗰個美國網紅咧個 Joe Rogan 咧就 text Donald Trump 咧就話有一種藥咧就對於減低呢個 substance abuse 啲毒品上癮嗰啲咧就好有效嘅喎，咁好多年前咧就俾個 FDA 即係食品及藥品管制局咧就block 咗佢個研究啊，即係唔俾佢再繼續研究落去咁樣，咁又話呢隻藥咧好有用喎，就當初咧就俾咗個行政命令，就話即刻咧就撥錢咁加速嗰個研究咁樣。咁究竟呢種係乜嘢嘢咧？咁同一般我哋理解，譬如話嗰啲美沙酮又有咩分別咧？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咁未入正題之前咧，就同大家賣少少廣告先。咁網上醫學課程《現代文明病必修課》咧，咁就已經上咗架㗎啦。咁呢個課程咧就我精心製作嘅，有16段嘅影片，咁就好深入淺出咁同大家解釋三高、血壓高、血糖高、血脂高呢啲問題啦。咁而家網上面咧有好多假消息㗎。咁如果你想知道即係醫生心裏面諗嘅真相嘅話咧，咁就一定咧就唔好錯過啦。咁亦都會好詳細咁同大家討論有咩簡單又唔花錢嘅方法咧，去預防呢啲三高嘅併發症，譬如即係中風啊、心臟病呢啲嘢。相信咧你上完呢個堂咧，咁就對你自己同對家人嘅健康咧都會有幫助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咁就可以透過呢個影片下底說明嗰度咧，就網上登記參加啦。咁多謝大家先。咁講翻正題啦。咁其實咧就嗰個網紅咧，個 Joe Rogan 咧就即係被提醒Donald Trump 即係有隻藥咧好有用啊，即係幫人戒毒好有用嘅咧。咁就係呢隻叫做 Ibogaine 啊。Ibogaine 咧就其實咧就大家都可以睇到個樣啦，即係有少少咧好似啲即係草藥咁樣嘅。咁就即係喺非洲咧，其實都好盛行嘅，即係唔係而家先有嘅，即係話喺非洲咧好耐以前已經發覺呢啲藥咧就對於我哋嗰個精神狀態咧係有啲刺激作用咁樣嘅。即係譬如話喺啲非洲啲傳統宗教儀式之前啊，咁嗰啲咁嘅參與者或者祭司咧，咁就會即係服用呢啲咁嘅Ibogaine咧，就令到個人可能有啲幻覺啊，咁佢哋可能會覺得係即係呢啲神嘅即係接觸神靈嘅一個途徑啦咁樣。咁所以又用咗好多年咁樣嘅。咁就你話喺正式即係醫藥界去有嗰個使用嘅記錄咧，咁其實都唔少日子，起碼都有100年咁樣噶啦。咁呢種嘢咧就即係佢有少少會令到個人咧就會有啲嘅幻覺啦。咁佢個機制咧其實都唔係話好了解，不過咧好簡單咁講咧，就會佢將你哋腦裡面神經嗰啲各樣嘢咧就嚟一個好似 reset 掣咁樣啊，即係你一撳一個掣咧就重新即係將所有嘢舊嘅嘢洗咗佢，咁重新又嚟過咁樣啊。咁所以咧佢就有一個好特別嘅作用咧，就話即使有啲人咧就用啲 substance abuse，即係可能吸食啲即係譬如話啲毒品啊咁樣咧，咁就即係有晒上癮啊各樣嘢咁樣咧。咁佢因為有一個 reset 作用咧，咁你用咗呢啲咁嘅藥物咧，即係用咗呢隻咁嘅草藥咧，咁咧就重新 reset 晒你嘅神經系統咧，連嗰個咁嘅上癮嗰啲咁樣嘅機制咧都洗埋嘅咁樣。咁變咗咧佢就有個即係佢哋聲稱咧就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咧，就好短時間之外咧就可以令到個人咧就即係脫離呢個毒品嘅苦海啊！因為咧就你用咗呢隻咁嘅草藥咧，咁就好快咧就已經即係譬如你唔再用嗰啲毒品之後咧，嗰種 craving 啊，即係嗰種斷癮即係嗰啲咁嘅症狀好唔舒服嗰啲咁嘅感覺啊，生理上啊、心理上嗰啲咧，完全都 reset 過，好似冇咗，好似真係新人一樣咁樣嘅。咁甚至咧有啲即係報告咧，咁就唔係話啲好準確嗰啲報告啦。就即係話有好多人咧就會 recall 翻，就話我用咗呢隻咁嘅草藥之後咧，好耐都可以唔使再即係受毒品影響啊，好耐都唔想再吸食嗰啲毒品啊咁樣。咁呢個同你啲我哋一般即係成日見到最常見嗰啲即係美沙酮嗰啲有咩分別咧？咁美沙酮咧咁就同呢個即係
係毒品嗰啲啦。咁啊就好多嗰啲咁嘅毒品咧，海洛因啊咁樣嗰啲咧，就會喺吸咗入去之後咧，咁就會喺我哋中樞神經裡面嗰啲 opioid receptor， 即係個神經系統裡面嗰啲細胞咧，就有一啲嘅接收器咧，就有啲受體咧，就會接觸到呢啲藥物，接觸到呢啲毒品之後咧，咁就引起嗰啲 high 嘅反應啊咩樣。咁當然啲藥過咗之後咧，冇呢啲咁嘅即係毒品喺個身體裏面咧，就會有啲好唔舒服嗰啲 craving 咁嘅感覺，即係話嗰啲即係毒癮發作嗰啲咁嘅病徵啦。咁美沙酮咧，其實咧就一樣咧，就同呢啲咁嘅毒品咧一樣喺呢啲咁嘅受體，即係同一種受體嗰度咧就產生作用咁樣嘅。佢一樣係同嗰啲毒品一樣咧，就黐落嗰啲咁嘅中樞神經嘅 opioid receptor 呢啲受體上面。咁不過咧就美沙酮咧就唔會產生嗰啲 high 嘅感覺咁樣。咁但係佢又落咗嗰啲受體嗰度咧，咁就會阻隔咗嗰啲咁嘅斷癮，即係我哋嗰啲即係毒癮發作嗰啲咁嘅唔舒服嘅感覺咯。咁如果你即係逐步咁樣將啲美沙酮減落去咧，咁就即係希望咧就可以直情咧就有一日咧就直情美沙酮都唔使啦，咁都可以即係停晒所有嘢，都唔會再有嗰啲斷癮嗰種咁嘅感覺。好多時你美沙酮係可以愛嚟戒毒啦，咁好多人咧就好多年咧都係要繼續用咁樣嘅，即係話始終咧就唔能夠完全咧就脫離晒啊，即係呢啲咁嘅毒品嗰個即係毒癮嗰個問題嘅。咁呢個 ibogaine 咧就有個零舍特別嘅好處咧，就 over 呢個 methadone 比好過呢個美沙酮嘅咧，就係話即係話佢完全咧就將個神經系統 reset 過，即係話佢唔單止喺個 opioid receptor 唔係淨係即係 opioid 嗰個受體嗰度產生作用嘅，即係話個腦裏面咧好多唔同嘅受體咧都可以產生作用，直情咧就即係真係 boot 即係 reset 過咁樣一樣啦，即係話所有嘢咧就完全咧就即係重新boot個機咁樣咧，咁變咗咧就即係其實連嗰啲咁嘅 craving 啊，即係毒癮發作啊咁樣各樣咧，全部都冇晒嘅。即係嗱，根據即係嗰啲咁嘅即係用過嗰啲人嗰啲嘅即係唔係好完全嘅記錄就係咁講啦。咁當年咧就呢個 ibogaine 咧係做過一啲嘅臨床測試咁樣嘅，咁但係做到一個階段之後咧，咁就美國嗰個 FDA 咧咁就即係停咗佢咁樣啊。咁停咗佢嘅原因係乜嘢嘢咧？咁啊就即係原因咧就主要就話佢哋發覺呢隻咁嘅 herbs 咧，呢隻咁嘅草藥咧就係好似咧可能對毒癮啊，即係呢啲即係戒毒咧係有啲明顯嘅幫助。咁但係佢有個好致命嘅問題咧，就係話佢有機會咧就影響到心臟啊！咁啊，實際上咧，當年咧就真係有啲人用下嘅時候咧，就發覺有啲人真係死咗咁樣嘅喎。咁個原理咧就係因為咧就呢個 ibogaine 咧就有部分人咧就會引起一啲即係心臟嗰個傳導系統嗰度有啲異常啊！即係話心臟大家知道啦，心臟咁樣跳咧就因為佢好似有啲電線咁嘅系統俾啲信號揼咁一下咁樣跳噶嘛，咁但係咧就即係呢隻 herbs 咧就似乎咧呢個 ibogaine 咧就會影響到呢個心臟傳導，令到佢咧比較容易咧就產生一啲即係唔好嘅心律不整啊！個心律不整如果發生咗嘅話咧，個心亂咁跳咧，個心跳得譬如太過快咁樣咧，咁基本上咧就即係泵唔到血出嚟咧，咁就會死人嘅。咁所以一啲咧，當年就基於呢樣嘢咧，咁就停咗嗰個測試嘅。咁當然咧，呢個測試停咗之後咧，咁好多人就以為係啲 conspiracy 啊，即係呢個梗係深層政府啊，要啲藥廠賺錢啊咁樣，咁啊就所以就即係就阻止咗呢樣嘢啦咁樣。咁其實咧就唔係咁有啲人諗咁簡單嘅，咁啊詳細咧，咁我就喺 Patreon 嗰度咧同大家講。咁總之咧就即係呢隻藥咧就研究到咁上下嘅時候就停咗啦。咁啊到近年咧就其實好近啊，即係都係譬如2年前到咁樣嘅啫。咁佢哋咧就發覺到咧就即係呢隻咁嘅 herbs 其中個主要嗰個化學成分咧，咁佢哋咧就將佢咧就改咗少少咧，咁就冇咗嗰個心臟嗰個即係嗰個副作用啊。咁變咗咧就即係相對咧就唔會引起嗰啲咁危險嘅副作用，咁所以咧就即係近年就發覺有啲咁嘅產品嘅有呢啲咁嘅化學物質嘅話咧，咁變咗研究咧其實就可以繼續進行。咁呢隻藥亦都有啲其他嘅副作用嘅，譬如有啲人食咗用咗之後咧就會即係容易作嘔啦，咁有啲人咧甚至會即係好似企都企唔穩啊咁樣，咁有各樣嘅問題嘅。咁主要咧就之前咧就因為雖然話 FDA block 咗個研究，但係 FDA 都係美國啫嘛，咁但係
有啲國家咧其實一路都冇停止，即係冇禁晒呢隻藥嘅使用啊。譬如有啲國家，譬如話即係葡萄牙、荷蘭咁樣嗰啲，其實就冇話呢隻咁嘅 herbs 咧係非法嘅咁樣。咁變咗咧，就有陣時咧就有啲碎片化，即係有啲零零碎碎嘅報告咧，就會睇到呢隻咁嘅 herbs 咧對於戒毒嗰個作用啊，或者其他各樣副作用咧。咁但係如果而家有一隻新啲 safe 啲嘅 product， 即係安全啲化學物質就係研究咗出嚟嘅話咧，咁就應該咧可以做啲比較正式啲，即係有晒 control， 即係有晒對照嘅測試，咁啊就即係應該咧就會更加明顯知道咧呢隻咁嘅物質咧係咪真係對戒毒有咁好嘅效果啊？咁既然有 funding 嘅話，咁我哋又睇下咧就即係跟住呢幾年咧睇下出嚟研究嘅結果係點樣啦。希望咧佢就真係有啲嘅突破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咁多謝大家收睇。提大家咧，我新書 Dr. West 幼稚園3啦，咁就已經出版咗啊。咁啊呢本書咧，咁就會有好多關於一啲即係日常嘅醫學知識，深入淺出咁介紹俾大家嘅。咁呢套書咧，其實有2冊咧，就銷量都相當之好啊！咁喺即係各大書店咧，就長期都位列榜首嘅。咁大家如果想買嘅話咧，可以三中商啦、天地圖書、電源書局、誠品書店嗰度購買嘅。咁我哋有個 Patreon 㗎，咁有啲比較敏感啲嘅醫學題目咧，喺 YouTube 頻道會黃標嘅話咧，就會擠喺我嘅 Patreon 上面嘅。咁 Patreon 上面咧，亦都會有一啲關於喺英國生活嘅影片啦，咁同大家分享有我寫嘅文章咁樣嘅。咁歡迎大家咧就加入成為 Patreon 嘅會員。咁我 YouTube 會員嘅功能咧，亦都開通咗㗎啦。咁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醫學影片嘅話咧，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成為 YouTube 會員嘅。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